各位晚安，歡迎大家收睇《關你咩事特約2010年度香港仔大事回顧》。咁咧，我哋今日嘅主持梁振邦。咁咧，相信大家咧好快咁樣喺香港裏面咧都過咗一個好深刻嘅一年，發生咗好多唔同嘅事情。咁今日我哋咧以一個小學老師嘅角度啦，咁咧去回顧一下佢今年發生咗啲乜嘢最深刻嘅事情，或者我哋一齊去睇下有啲乜嘢令到佢哋最開心嘅咧。咁我相信大家都好心急，都好心急噶啦。咁啊，大家一齊去睇啦。近期市民最關注嘅三大嘅問題，第一個係金融危機。咁睇佢要幫。如果你係我，你會點制定下年度嘅財政預算案？如果我係司長，我會喺教育方面俾多啲資源。如果我係財爺，我會咁樣積極咁樣去推動經濟及文化事務，改善打工仔嘅福利，令到咧個個都有樓住，個個都有工返。我會每人派出呢個3億策略，係人人都有3億，令到咧個個都富有，生活得開心。我會改善長者福利，仲會照顧弱勢社群。留意見唔一定要留鬚嘅，上呢個網站發表你對財政預算案。政府打算喺呢個立法年度向立法會提交全面嘅每日3億9千。回憶、追憶、失憶、回憶、追憶。超呢點諗到嘅？係用個腦諗嘅。知你得唔得閒，就呢件事咁發表一下你嘅個人意見。當時你我好應該拋開私人恩怨，結為金蘭兄弟，團結對外啊！相信聖誕大家都睇過好多戲，呢套一定會睇過。繼借東西的小矮人阿倫那睇之後，又一噴飯力咗。借貴利的小矮人巴嘎巴嘎。從前有個小矮人住咗一個好 open 嘅 office 裏面，而發生嘅時間係無時無刻都會發生嘅。呢個小矮人咧最中意做啲乜嘢？就係最中意喺個 mon 裏面 𥄫 住自己塊田，得閒拖人哋啲嘢，得閒又種下嘢喎。而且最中意講是非添，佢分唔到咩叫黑，咩叫白，咩叫啱，咩叫錯。總之最後諗起一個答案就係永遠自己都係最啱嘅。而一個病佢自己都唔知道，但係直至到佢遇咗一隻嘅馬，呢隻唔係鹿嚟嘅，係一隻馬，佢都分唔到嘅時候，就發覺呢個病已經非常之嚴重，但係佢冇理到，而且將呢個小人嘅病不斷講過俾其他人。起初4個人一齊講下是非，督下人哋背脊，點不知呢個病就散播咗越嚟越多人，亦都好多人亦都受害。最後佢能夠隻手遮天，連個地球都控制晒。究竟個地球嘅危機能唔能夠解決呢？Come on, I'm going to sing this song for everyone. Hope you like it. I don't wanna say 仆街，我一個轉身走向後台，茄喱啡響背後踩我。I don't wanna say 仆街，我知道光陰轉眼就過，要撇我你就說清楚。I don't wanna say 仆街，你克扣工資逼我賣場，1+3好以後怎過 ？I don't wanna say 仆街，水費搭車加價都預我，冇道理我就最扯火。激嬲我就唱歌，就算 OT 加班要捱我。面對老細難的屈我錯，仍是要痛痛快快地唱歌。今天決定踢館，就快怨氣滿布，人人爆血管，激到爆缸，猛到啲。
來吧，要發泄下大嗌釋放。I don't wanna say 仆街，我因過轉身走上月台，翻冷棒響背後推我。I don't wanna say 仆街，有錢也不等於你大晒，當法律冇到亂踩界，執包胎大晒。我罵過，我罵過，乜交叉我都鬧過。能入你，愚弄你，如像癲狗般充滿怒火，真窩河。I don't wanna say 仆街，你呢個錯樣怎冇路行？我一出手你就拜拜。I don't wanna say 仆街，你知道光陰轉眼就過，要撇你我就說清楚。I don't wanna say 仆街，你踩到上面揾我辱我，冇道理我就最扯火，你會知錯。I don't wanna say 仆街啦！我覺得最開心嘅嘢就係做翻自己，做翻自己中意做嘅嘢。舊時唔開心嘅嘢，不如撳一個掣，將佢沖走晒佢咯。努力嘗試，人若有志應該不怕遲。誰人在我未為意，成就靠真本事。做個真的漢子，承擔起苦痛跟失意，投入要我願意。全力幹要幹的事，誰用敵意扮誠意，行動算了，不必多砌詞。迷人是這份情意。咁咧，大家瞻仰完阿梁 Sir 嘅呢一年之後，我相信大家咧好多事情都感同身受，好多嘢都好似喺身邊發生過咁樣。咁希望咧，大家呢啲少少嘅片段啦，希望大家作為一個面啦。咁咧，如果我有名嘅話咧，咁希望咧來年嘅時候，亦都以同一嘅片段去同大家回顧一下香港仔嘅大事嘅，或者除咗香港仔之外，仲有長洲啦、南丫島啦、東平洲啦、蒲台島啦。咁希望咧呢一年裏面咧，我緊祝大家啦，每一日咧都笑騎騎放毒蛇。讀過條響尾蛇，希望咧你身邊嘅牛鬼蛇神咧都見到你嘅時候係掉頭走啊嗰啲嘢啊，咁希望咧每一年咧每一日裏面都開開心心，日日喺度做爛嘅，日日都講爛嘅，咁希望咧大家呢一年裏面咧千祈唔驚。